係就因為有一啲好似非經常性嘅支出咧，唔知係啲咩錯嘅。我可以話俾你聽，咁多年嚟，今年呢盤帳咧，上半呢盤帳係最乾淨嘅，非經營性或者係非現金性嘅收入咧係幾乎係零，幾乎係零。當然有一啲係咩咧？就係外匯啦。但係呢啲就每間公司一定有㗎啦，因為我哋喺進口 LPG， 我哋用美金結算喺國內賣洋幣咁樣。但係你話物業重估啊，或者重值，即係嗰個報就係錯嘅。錯嘅，我可以有負責任同你講，今年過去咧，我哋有一啲確實係有啲非現金性或者非經營性嘅虧損或者係收入咧，就係、是、同一啲叫做金融衍生工具有關。呢個係按照翻香港會計準則咧，我哋一定叫 mark to market， 即係按市價去定。呢個係咩咧？就係、是、譬如話，我哋以前借咗一啲浮動嘅美金貸款咧，我哋為咗保障個利息唔好上升，所以我哋要做一啲調期嘅利息調期。其實呢個係正常嘅。你譬如國泰，佢啲油咧，佢都有做調期嘅，保障翻個油價唔好上去某個位。咁我哋當時我哋都有對一啲浮動美金貸款咧做一個調期，將個息口控制喺某一個位讓佢唔好超過。咁但係好唔好彩地咧，2007年咧就嘅國際會計準則係改變咗，將所有呢啲叫做金融衍生工具咧硬性要求一定要按你做報表嗰日去做一個評估，而呢個評估咧，無論係多咗或者少咗咧，都要喺損益表裏面反映。咁所以如果我哋嗰年理論上我哋慳咗好多息嘅，咁可能就產生咗一個多咗嗰嚿出嚟，咁佢就將佢擺到個利潤度。其實呢個唔係真係利潤嚟嘅，因為我哋俾少咗息嗰度已經減少咗費用㗎。但係就係咁嘅情況。但係調翻轉，如果記得2008年尾世界金融風暴令到息口突然間向下，咁你做咗呢啲調期咧，你就俾呢個息嘅，咁你就俾多咗息，咁變咗你嘅衍生工具咧就唔值錢嘅，因為唔值錢咧變咗佢當係一個好大嘅開支，就將你當年嘅利潤咧扣減。咁其實呢個唔係真係開支嚟噶嘛，因為係計算出嚟噶嘛，即係你衍生工具冇咗咁值錢，唔係代表你使咗呢嚿錢嘅，但係好唔好彩地按翻會計準則咧就要咁做。咁有2-3年咧，呢一個影響到我哋嗰個利潤個波動大嘅。但係可以話俾你聽，我哋2011年12月開始咧就完全冇再做呢啲啦。所以我哋今年上半年嘅報表咧，第一冇衍生金融工具嘅估值影響，冇什麼物業重估嗰啲影響，應該係一個好我叫好 simple 嘅一個好 plain 嘅呢兩個盤帳。有少少問題想問下嘅，因為我其實對你管理層咧都幾即係想了解多少少，因為而家近排睇到你嗰個披露咧，就叫做李晶入咗去，應該李晶應該係富地嗰邊嘅。咁而其實而家富地同北控咧兩邊有兩個勢力喺裏邊，咁其實將來會唔會個架構會明確少少，會清楚啲，會究竟係北控嗰邊個比重會大啲啊，定係富地個比重會大啲？應該咁樣講，當然我從管理層角度去判斷啦。我哋嘅依家最大股東係北控，北控咧佔我哋集團21.2% 嘅。依家佢揸21.2% 咧，已經係喺香港上市公司啦，即係392啦，已經唔係佢北京母公司啦，你睇落嚟。第一大，第二大咧係一個韓國嘅集團叫 SK 咧，佢有分好多間 SK 係嘅公司持有嘅。咁去到今日為止咧 ，SK 佔我17.4%。你將所有 SK 嘅公司攞住中國燃氣嘅股票計算咧17.4%。第三大咧就係富地石油，富地石油至依家為止大概係13% 左右 ，standalone 13% 左右。第四就係我哋劉總啦，劉總係佔大概12% 左右。咁所以如果你單獨去講持股量咧，北控一定係最大嘅啦，21.2%。咁佢哋亦都同市場都咁講啊，唔係我講嘅，因為佢自己去同基金經理講啊，或者同媒體講，佢哋睇中國燃氣係一個長遠嘅一個投資嚟嘅，將中國燃氣睇成佢哋北京以外一個投資嘅一個平台，所以佢哋唔單止係長期持有啦，亦都係即係有興趣啊，係增加喺我哋公司裏面個持股比例。所以我認為咧，如果佢咁睇咧，北控就一定係會比富地石油咧佔股量係多嘅。咁你哋個定位其實會係一隻國企定一隻民企咧？
都唔係。其實我哋一個如果用一啲好誇張嘅比例咧，我哋係匯豐，因為點解咧？背後嘅好多股東冇一個係控股嘅，最多都係21.2%嘅啫。管理層咧，除咗劉總之外咧，係專業嘅我哋嘅 professional managers， 即係專業嘅經理係去營運啲公司。對我嚟講，其實每個股東都一樣，每個股東嘅利益唔係淨係北控最大，就我哋一定聽佢嘅。其實北控呢家只係有2個董事喺我哋董事會嘅啫。我哋董事會15個人，所以佢哋係唔可以話好即係決定性嘅話事權啊。佢亦都冇參與我哋營運管理嘅。富地亦都係，富地得1個李晶係我哋嘅董事，亦都冇參與我哋營運管理。成間公司係由我哋7個執行董事係去經營，佢嘅 senior management 去經營。對我嚟講，其實每一個股東都一樣。機構投資者、基金、散戶，甚至係佢哋嘅策略性投資者咧，其實利益係一模一樣。我哋要做咧就係將公司嘅利益係最大化。所以對我哋嚟講，我就唔會覺得第一係咪北控大啊，定係富地大？如果你從控股比例，我相信未來一段長時間咧，都應該係北控。第二就係邊個大唔大都唔緊要，對我嚟講係公司嘅價值嘅最大。其實你呢個公司嘅市值已經大概去到600幾億咧，你哋其實有冇諗過嘅嗰恆指成分股？因為其實你哋都好有代表性，係國內一隻控股。恆指嘅國企股我哋已經入咗去㗎啦。即係 China Index， 我哋已經入咗去，譬如話Morgan Stanley 嘅好幾個 index 啊，或者係 FT 啦 ，FT 有幾個 index 我哋入咗去嘅。成分股我就唔敢講，因為600幾億，如果相比喺成分股裏邊，我哋大無見小無。但係呢個係咪咁重要咧？我覺得亦都唔係咁重要。老實講，你入咗去成分股咧，亦都有一啲自己控制唔到風險，因為有國際上咧有好多基金咧係指數基金嚟嘅。佢一有任何嘅比例嘅調整，佢就唔理你做得好定唔好，佢就沽嘅。我哋以前唔係任何啲成分股，後來入咗去之後咧，發覺都唔係一件好事。當然你入咗去，佢一定要買你。咁但係佢一將個比例調整，譬如佢嘅比例又分好多種喎。佢可以係公用事業，佢佔成個比例嘅3%，3%裏邊唔同國家佢有唔同嘅比例。可能根本唔關你事，但係佢要將公用事業嘅比例由3%降到2.8%，2.8%當中中國由30%降到25%咁樣，佢就唔理你啦。喺收市之前嗰5分鐘咧就咁沽嘅。有時我哋都見到突然間咁沽落去，咩原因咧？再問翻，原來係啲指數基金嘅變動。如果變動係因為佢哋內部嗰個比例調整，所以我就唔係話好緊張係咪入到成分股，但係當然入到嘅係一個市場對我哋嘅認可啦。咁呢個我哋都希望見到嘅。但係你話會唔會做任何方式可以入到去咧？呢個我覺得如果用呢咁多嘅力度去做，不如做間公司嘅。或者因為時間關係，我哋即係最後嘅。唔緊要，我都答埋啦。其實喺市場有啲傳聞嘅，其實咧喺北控咧，佢本身呢間公司咧係好想搞呢個天然氣業務嘅。咁但係由於佢入呢個市場咧係比較遲，因為你哋都叫做插晒旗啦。咁佢其實咧好想係去靠中國燃氣咧就買咗你哋嗰個網絡。咁佢可能咧就係會增持你哋嘅中國燃氣嗰個叫頭先你講緊叫股權啦。咁可能會唔會係話透過一啲叫注入啲北控裏邊嘅業務落去中國燃氣裏邊，然後配翻啲股份俾北控，令到佢個持股量會提高，而更加增加喺中國燃氣裏邊嗰個持股量咧？呢樣咧就即係當然有冇可能性嘅，但係咧，正如我所講，我哋唔會因為佢想做乜，我哋一定做乜。北控咧，佢除咗有中國燃氣呢有1.2% 以外，或者有北京燃氣100%以外咧，佢仲有一啲非北京以外嘅資產嘅。咁亦都有個説法就係話，佢可能會將呢啲注入俾我哋。咁第一，我哋要判斷我哋係咪真係想買添。如果我哋要買，一定係即係作為管理層，一個負責管理層咧，我哋要睇呢啲係咪對估值有增長嘅。如果唔係嘅咧，咁唔使談。我都冇理由因為你股東我嚟幫你買。如果係好嘅話，我哋可能會要做一個評估啊，去做我哋嘅due diligence啊、審慎調查啊咁樣，滿足晒之後咧，就向我哋嘅股東去推薦。
唔好唔記得，任何我哋同北控嘅交易就一定係關聯交易。咁既然係關聯交易嘅話咧，根本就唔係我哋管理層判斷做定唔做。我哋只可以做前期工作去做審核、去做評估，然後決定我哋向唔向股東推薦。如果決定係好嘅項目去推薦嘅話，究竟我哋俾嘅係錢啊，定係批股咧？呢個亦都唔係我哋判斷，亦都最後係股東判斷。咁所以到最後咧，其實就大家去決定究竟呢個係咪一個好雕，認為係好雕，俾佢股票嘅話，係咪對整體公司有幫助咧？呢個都係翻股東去決定。好似想問一問咧，就頭先阿梁總講咧，就話嗰個加氣站方面咧，就會係未來嘅增長嘅動力。咁其實而家咧睇翻14年咧，就係上半年咧就睇翻係佔咗個用氣發展層嘅2%。咁其實最終你哋嘅目標咧係會去到佔幾多%咧？因為而家睇翻咧70%都係工業嘅。但係呢個毛利咧，天然氣加氣站方面應該係30至35%佔到呢個。咁所以想睇翻就話，最終管理層嗰個目標係去到佔嗰幾組。頭先我都講啦，如果按翻未來呢2年嘅發展嘅趨勢咧，我哋預期2015年咧，加氣站嘅業務售氣量應該佔我哋15%度。咁未來咧再計，如果再要去遠啲咧，個變化就大咗好多。嗱，我用2分鐘解釋。先係最終，因為如果你講到最終咧，去到2016年、17年以後咧，你發覺我哋喺城市裏邊唔單止得4種用戶啦。頭先你見到我講嚟講去就係居民、工業、商業、加氣去到2015 15%。但係如果你去到2016年以後咧，你發覺我哋多咗一種用戶嘅，以前冇嘅，就係取暖。現時中國燃氣係冇供氣俾任何取暖公司嘅。但係2016年以後咧，你會發覺全國特別喺東北、東三省咧，有好多煤鍋爐即係冬天供中央供暖嗰啲公司咧，就用天然氣嘅。呢個量將會係非常之大。如果你問比例啊，真係長遠計啦嚇，我哋預期2018、19年咧，我哋嘅總氣量咧應該可以做到300至350立方，300至350立方。當時咧，我哋應該有1000個加氣站被運緊。每個加氣站平均計每天咧最大容量係22000方氣嘅。咁你即係乘翻出嚟咧，大概1000個站供氣個量咧，大概係60億至70億方度。即係換句話，如果我哋真係做到300至350方咧，裏邊60億至70億係 CNG。不過個變化係在於我哋當時已經多咗差唔多有100至120億方氣咧取暖。可唔可以講少少取暖嗰個市場？如果要投資個投資個 capex 啊等等嗰啲嘢，可唔可以講少少？好啊。仲有一位，我不如等佢問埋先，我再答你。就即係我覺得你哋咧因為你哋之前睇到咧就同埋一齊8款半嘅機嘅，但係就最後單邊就做唔到啦。但係因為中石化其實都有數以萬計你哋所講嘅將加氣口站變成油氣站，咁但係你哋會唔會喺之後，當你哋呢個業務做得更加多嘅時候，考慮同中石化去傾，即係將佢哋嘅加油站同油氣站，即係呢方面？如果大家記得咧，2012年10月15號咧，中石化同埋新奧咧就退出就要我哋做一個可以收購啦。咁當天我哋幫佢簽咗個戰略嘅協議嘅，咁裏邊提到我哋會成立有2個合資公司嘅，一個就係好似你所講啦，將佢啲油站轉氣站，另一個就係 LPG 嘅。咁但係其實有前提嘅，而家睇翻我哋公佈嗰個公告裏邊提到咧，佢係想再投資我哋公司，即係話攞我哋股票嘅。但係點解到依家都唔成咧？呢2個合資公司，因為佢想攞我哋股票提出嘅條件咧，佢就講你係股東咧，你都唔同意嘅。你一定唔會同意嘅。咁我哋唔會因為佢係中石化或者成立呢2個合資公司咧，我哋出埋其他股東嘅。呢個我都講過，管理層咧一定咁做。當時我哋否決咗佢3個半。我覺得我可以對得住大家嘅，因為當時我哋否佢話3個半，根本你唔反映到中國燃氣嗰個潛在嗰個價值。咁今日我哋有去過12蚊啊，11蚊，即係證明到我當時判斷啱。咁一樣，我哋唔會因為要同佢成立一合資公司嚟將佢油站轉氣站咧，就賤價配股俾佢。所以到現時為止咧係冇做唔成嘅。但係做唔成咧，唔代表第一我哋唔可以繼續自己做，因為如果我哋
要將油站改起氣站咧，都係喺翻我自己城市裏邊嘅，因為只有我有戲院嘅。中石化係冇戲院嘅。如果佢有一啲好嘅油站係可以改氣站咧，我哋都可以同佢傾嘅，即係作一合作性，就唔係配股嘅問題啦，合作性。同埋中石化全國咧有大概37000個站，反而佢唔係最大，中石油先係最大，中石油又係過4萬個站。即係換句話，如果我哋覺得呢個係一個好嘅發展模式嘅時候咧，其實我哋唔單止淨係可以同佢講，我哋都可以同中石油合作喺呢方面咧，係將佢一部分嘅氣站油站咧改氣站。我哋亦都有咁嘅計劃嘅。我可以話聽，現時我哋推動緊每年150至200個站裏邊咧，有一部分咧係同2間公司下邊一啲嘅省嘅油分公司咧係咁傾緊。將佢喺省裏邊一部分嘅油站嘅氣站，最後得埋取暖係咁嘅。中國呢家除咗北京之外，係冇城市係用天然氣取暖嘅。北京例外咧係首都，咁所以佢哋一直都係用緊北京燃氣咧。如果你睇翻過去嗰幾年，佢哋個總量增長咧，由最高40億方氣到去到上年80億方氣嘅。咁其中一個最大轉變係因為佢取暖。以前佢係用煤嘅時候咧，佢賣俾居民用戶、商業用戶咧，大概都係30零億方氣，即係億方氣有多㗎啦，已經冇乜增長。第一取暖咧，佢多咗1倍有多，所以取暖嗰個需求好大。但係問題就係喺好多地方咧，我哋想做都冇做，因為唔係唔想做，係我哋冇氣。再加埋咧就係依家佢哋用緊煤咧，相對比較平。如果佢轉用天然氣咧係貴嘅。咁但係你見到依家隨住環保政策嘅推動咧，其實好多城市我哋預期咧，去到2016年之後，當氣源上升，正如我所講啦，好多會被逼又好，或者係因為各樣原因都好，佢會轉。我哋亦都相信當時會慢慢每年都有更多氣咧去做呢個動作。至於我哋要做呢個動作咧，需要投入幾大咧？個量增長係非常大。係因為講一個城市，北京都已經多咗40幾50億方氣。我哋哈爾濱隨時都可以50億方氣，淨係取暖啫。但係我哋取暖係點樣供呢個氣咧？其實所有依家佢嗰啲煤鍋爐咧，都係喺翻我哋嘅管網上面嘅。所以如果佢係要改氣咧，我哋好簡單嘅啫，就將佢嗰個鍋爐同我哋下邊嘅管網咧連接得㗎。我哋根本已經係投資咗落去，只不過我哋未用得上呢個用途，所以要做呢個動作喺未來呢5到10年咧，個投入好少嘅，因為其實我哋已經投資咗喺地下管網，已經投咗落去。依家佢哋因為我哋氣量唔夠，所以我哋個利用率咧，即係我哋個叫做設計容量，只不過用咗大概36%。如果我再要加2倍嘅氣咧，我哋根本唔需要再做任何投資。如果再個量再大嘅時候咧，我哋可以點做咧？加壓。天然氣管網同管道咧有一個好好嘅地方咧，就係如果你設計容量係1億方氣，到滿負荷嘅時候咧，你係可以喺你沿線咧加嗰啲我叫泵啊，我哋叫佢閥門啦，過嚟嘅閥門，加閥門咧將個壓力加大咧，咁佢出個速度快咧，就可以將設計容量再提升60%。咁所以喺呢度去計算咧，去到2022年，就算北方係用到天然氣取暖咧，我相信我哋因為咁樣個新增嘅資本開支咧，應該係唔會冇得。肯定就我哋個本身個 EBITDA 一定有得。